呢度咧有啲番薯，之前咧我已經係整腍咗，咁啊我放半個番薯啦，跟住咧就放條香蕉，咁咧放一罐乳酪，呢個咧係 low fat 嘅，咁呢個好健康嘅一個飲品。然之後咧，低脂奶。好啦，神奇嘅事開始出現啦！我哋咧，OK，好啦，打好啦。我哋咧就每人一杯，係啦，梳埋啲。呢個係紫薯香蕉飲品。